咁多位街坊，你平時煮味係咪都好鍾意落2羹蠔油？覺得落咗之後成碟係成，仲以為自己幫屋企人補緊身，可以提鮮補身嘅。快啲停一停手，睇清楚你廚房支蠔油先啦。如果支蠔油樽身上面貼唔到呢2個字，你千祈唔好再買，亦都唔好再煮俾屋企人食，因為你以為自己落緊精華，其實分分鐘係日日倒緊一堆化學劑落全家嘅肚入面，真係全家一齊慢性服毒都唔知。好多人去超市買嘢，見到特價或者大牌子就一味盲目淡買，完全唔睇成分表，以為蠔油就一定係用生蠔做嘅。但係現實殘酷到你唔信，家陣市面上充斥住好多所謂嘅蠔油，根本同隻蠔一星半點嘅關係都冇，完全係用一堆調味料、化學添加劑、色素同埋增稠劑夾硬勾兌出嚟嘅化學物質。如果你想知到底係邊2個字咁緊要，等我今日一次過同大家揭開呢個醬油界嘅驚天大秘密，教你點樣用1秒鐘去分辨邊啲係真正嘅純天然蠔油，邊啲係害人嘅化學合成品。大家記得要聽清楚。講到呢度，大家一定要先明白一個好基本嘅概念，就係點解我哋會叫呢種醬油做蠔油。真正嘅蠔油歷史可以追溯到成100幾年前。當年嘅做法真係將一隻隻新鮮肥美嘅生蠔放進大鍋入面，用慢火慢慢熬足幾個鐘，甚至10幾個鐘，直到啲生蠔嘅精華全部融入水入面，湯底變得非常濃稠，最後過濾出嚟嘅嗰陣深褐色濃汁先至係真正嘅蠔汁。呢種純天然嘅蠔汁本身就帶有極其濃郁嘅鮮味同埋海洋嘅鹹香，根本唔需要加任何化學嘢就已經係極品。但係大家不妨用腦諗下，而家1斤生蠔要幾多錢？如果一整支蠔油全部用生蠔去熬，成本高到嚇死人，商人都要賺錢，於是乎佢哋就研發出各種偷工減料嘅方法。而要分辨你買緊嘅係真精華定係假化學劑，最關鍵、最核心、絕對不能夠缺少嘅就係樽身成分表上面嘅蠔汁呢2個字。冇錯，就係蠔汁。只要你反轉支蠔油，睇下後面嗰行細到幾乎要用放大鏡先睇到嘅配料表或者成分表，如果排喺第1位嘅唔係蠔汁呢2個字，或者成個成分表入面直情連蠔汁呢2個字都唔筆到，咁你手上嗰支嘢就100%係化學勾兌蠔油。根據食品安全嘅標籤法例，所有食品成分表上面嘅配料都必須要依照含量由多到少嚟排列，即係話邊種成分放得最多，佢就必須要排喺第1個。如果你買嗰支蠔油，成分表第1位寫住嘅係水、白砂糖或者醬油，而蠔汁呢2個字係排到好後，甚至係完全失蹤，咁即係話呢支嘢嘅主要成分根本就係水同糖，而唔係生蠔。更誇張嘅係，有好多廉價嘅劣質蠔油，為咗降低成本，佢一滴蠔汁都冇落，佢純粹係用普通嘅鹽水、化學醬油做底，然後加入大量嘅谷氨酸鈉，即係我哋俗稱嘅味精，去製造嗰種假嘅鮮味。但係普通水同味精合埋一齊係稀溜溜嘅，完全冇蠔油嗰種濃稠嘅質感，咁點算好呢？呢個時候化學劑就要出場啦。佢哋會加入大量嘅變性澱粉、黃原膠或者 CMC 呢類增稠劑，令到原本稀如水嘅化學液體瞬間變得好似真蠔油咁黏稠，甚至會掛杯。但係顏色又唔啱，真嘅蠔油因為經過長時間熬煮，會有種好自然嘅深褐色或者帶點金黃嘅光澤，而化學水調出嚟係透明或者淺色嘅。於是佢哋又會再加入俗稱焦糖色素嘅化學染料，甚至係焦糖色呢種添加劑，將啲液體染成深黑色。就係淡樣，一樽完全冇生蠔成分，純粹由水、糖、鹽、味精、化學增稠劑同焦糖色素勾兌出嚟嘅化學大雜燴，就堂而皇之淡包裝成蠔油，擺喺超市嘅貨架上面賣俾你。你試下想象下，你日日煮嘢、炒菜、炆冬菇、炆鮑魚，都落2大羹呢啲化學勾兌出嚟嘅嘢落去，你以為自己幫屋企人補充緊營養，但其實你係日日倒緊化學劑落全家嘅肚入面，呢啲化學添加劑如果長年累月啖食落肚，對人體嘅負擔真係大到你想象唔到。首先呢類化學蠔油為咗掩蓋冇生蠔鮮味嘅缺點，往往會落極高劑量嘅鈉，即係鹽分，同埋好高嘅糖分。好多高血壓、心臟病或者糖尿病嘅朋友，平時食嘢已經好小心，少油少鹽，但係往往就忽略咗廚房呢啲隱形嘅鈉超標殺手。你以為食得好清淡，其實1斤化學蠔油入面嘅鈉含量可能已經超出咗你一日所需嘅大半。更唔好提入面嗰啲焦糖色素。有部分研究已經指出，某些化學合成嘅焦糖色素喺製造過程中會產生副產物，對身體細胞有潛在嘅不良影響。所以大家下次去買蠔油，一定要好似執條命咁執着，
一定要反轉個樽，認認真真逐個字睇清楚個成分表。我哋買蠔油，第一首選絕對要係成分表，第一個字就係蠔汁嘅產品，只有蠔汁排喺第一位，先至證明呢支蠔油嘅主要原材料係用生蠔熬製出嚟。不過講到呢度，可能又會有街坊問，就算成分表寫住蠔汁，但係後面依然見到好多睇唔明嘅化學名詞，咁係咪代表呢支嘢都係不安全呀？其實現時市面上想醒到一支100%純天然、完全零添加嘅蠔油，真係難過登天。而且就算有，個價錢可能都要成100幾200蚊一小樽，一般家庭未必捨得餐餐用。所以我哋做人要彈性少少，我哋嘅標準可以分3個層次，最高規格、最健康嘅，當然係純天然、零添加嘅頂級蠔油。呢類蠔油嘅成分表非常之簡單，可能就只有蠔汁、鹽、糖，連普通嘅防腐劑同味精都冇。不過呢類蠔油因為冇落增稠劑，所以佢嘅質地往往會比較稀，唔會好似市面普通蠔油咁結撻撻。而且因為冇防腐劑，買返屋企之後必須要立刻放進雪櫃，如果唔係，好快就會發霉變壞。如果預算有限，退而求其次嘅第二個選擇，就是雖然有落少許澱粉增稠，或者有落少許防腐劑，但係佢嘅蠔汁成分依然係排喺成分表嘅第一位。呢種屬於中高檔次嘅蠔油，雖然未做到100%純天然，但起碼佢嘅鮮味主要係嚟自真正嘅生蠔，而唔係靠堆砌味精調出嚟嘅。呢種蠔油食落肚，起碼對得住自己個胃，亦都相對安全。最要不得，我哋今日千叮萬囑叫大家唔好買嘅就係第3種，蠔汁排到好厚，甚至連名都冇嘅純化學合成蠔油。呢種嘢簡直就係將自己同屋企人嘅健康置之不理。好多人貪平，覺得幾蚊、10幾蚊有一大支好划算，但你諗下，1分錢1分貨，幾蚊雞嘅成本，除去包裝、人工、運輸、超市上架費，剩返落嚟嘅液體價值可能連幾毫子都冇。幾毫子嘅嘢，你覺得佢會用真生蠔做俾你食？其實除咗睇成分表呢2個字之外，我今日再私心傳授多3個好簡單嘅方法，等大家平時喺廚房或者喺超市揀貨嘅時候，都可以即時判斷出呢支蠔油嘅質素好壞。第一招，睇顏色同光澤。真正優質、蠔汁含量高嘅蠔油，佢嘅顏色唔會係死黑色，而係會展現出一種好自然嘅紅褐色或者深啡色，而且喺光線照落去嘅時候，樽身邊緣嘅蠔油會帶有一種晶瑩通透嘅光澤。相反，如果嗰支係全化學勾兌嘅劣質蠔油，因為佢加咗好多劣質嘅焦糖色素，所以佢嘅顏色會呈現一種好暗淡、好死板嘅烏黑色，完全冇光澤，望落去就同黑色嘅物質冇乜分別。第二招，睇掛杯程度同流動性。當你喺超市拎起支玻璃樽裝嘅蠔油時，你可以試下輕輕將個樽倒轉或者搖晃幾下。真嘅蠔油因為富含生蠔熬出來嘅天然蛋白質同膠原成分，雖然濃稠，但佢嘅流動性係好自然、好順滑嘅。當你將樽身擺正之後，黏喺玻璃樽壁上面嘅蠔油會慢慢好均勻淡流返落去。但係如果係化學合成嘅蠔油，因為佢係靠大量變性澱粉同膠原蛋白化學劑夾硬增稠，所以佢會顯得非常之外板。你倒轉佢嘅時候，佢可能成嚿好似啫喱咁黏住，動都唔動，又或者流落嚟嘅時候係一忽忽斷截開嘅。這種極端嘅黏稠度，一睇就知係化學劑做手腳嘅化學品。第3招就係等你買咗返屋企之後，親自用條脷去試味。真正用生蠔熬出嚟嘅好蠔油，你含一小啖落口，你第一時間感受到嘅，絕對係一種好溫和、好順口嘅鮮甜味。跟住落嚟會帶有一點點生蠔獨特嘅海洋鹹香。最緊要嘅係，當你吞咗落肚之後，你嘅喉嚨會好舒服，仲會有一種好自然嘅回甘，唔會覺得口乾。但係如果係化學勾兌嘅劣質蠔油，你一食落口，嗰種鮮味係好霸道、好突兀、好假嘅，一入口就衝擊你嘅味蕾。呢種就係典型嘅味精同增味劑嘅味道。而且最明顯嘅特徵係呢種化學蠔油鹹得好厲害，死鹹死鹹淡。最慘嘅係，當你吞咗落肚之後，過得冇幾耐，你就會開始覺得喉嚨好乾、好渴，成個人好口渴。就算飲好多水都解唔到渴。呢個就係因為入面嘅化學添加劑同鈉含量實在太高，搞到你嘅身體發出咗脫水同抗議嘅信號。講到呢度，相信大家都明白，一樽小小的蠔油背後竟然隱藏住咁大嘅食安學問。好多時候健康唔係一朝一夕出問題嘅，正正就是因為我哋平時喺廚房入面每日落少少呢啲化學劑，日積月累，最後就搞壞咗自己同屋企人嘅身體。我哋成日話要食得健康，要買高檔嘅食材，但如果我哋連最基本嘅調味料都揀錯，買咗啲包裝好睇但內裏全係化學嘢嘅劣質蠔油返屋企，咁你買再貴再好嘅食材去煮，
都完全係浪費，仲要貼錢買罪受。特別係屋企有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嘅家庭，佢哋嘅腸胃同身體排毒系統本身就比較弱，老人家可能血壓又高，小朋友又喺度發育緊。如果日日用呢啲高鈉、高糖、充滿化學增稠劑同色素嘅化學蠔油去餵佢哋，真係等同於親手將全家推向健康嘅邊緣。所以我強烈建議各位街坊，今日聽完我講之後，返到屋企第一件事就係行入廚房，即刻攞出你屋企現存嗰支蠔油，反轉佢睇下成分表。如果第一個成分唔係蠔汁，甚至似唔到蠔汁呢兩個字，唔好覺得可惜，亦都唔好覺得嘥錢。為咗一家人嘅健康，請你即刻將佢掉進垃圾桶。下一次去超市買嘢嘅時候，醒目少少，一定要睜大對眼，認準成分表，第一位寫住蠔汁呢兩個字先至好俾錢。多謝大家今日聽我講咁多，健康係由細節開始嘅，廚房入面嘅每一樽醬油、每一支油、每一包鹽，都關乎到你同你最愛嘅屋企人嘅生命安全。希望大家由今日開始都做個精明又健康嘅煮飯婆、煮飯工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多生活上嘅實用健康小貼士，希望幫到大家。拜拜。